係 Phoebe 啊，又或者可以叫我肥比。我今日有我嘅好朋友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余生，真名就唔講啦，咪余生咯。又就係余生啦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哋第一集嘅 podcast 啦。咁我哋個節目名咧就係叫做肥美人生啦。咁其實就係夾雜住我 Phoebe 有個花名叫肥比啦，所以有個肥字啦。同埋阿余生啦，就人生咁樣，即係其實都係傾下偈，大家講下啲日常生活啊，好笑啊，唔好笑啊，所有嘅嘢嘅啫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啦，我哋一齊傾下偈，同阿余生。喂，但係好，話晒第一集咧，即係介紹下大家先啦。如果唔係人哋一陣聽都唔知聽緊兩個咩人喺度講嘢，係嘛？不如我叫你介紹下先啦，余生，你介紹一下自己係邊個啊？有啲咩背景啊？咁樣啦。冇問題Go。啦。嗱，我叫余生啦，咁土生土長香港人啦，小學就過咗嚟加拿大，就住喺 Richmond 嘅最多華人嘅地方，即係97前嗰啲啦。跟住就大學畢業，跟住就發覺都唔係啦，個個都走喎嗰時，一齊去啦，翻香港，翻香港之後就做嘢啦，結婚啦，生仔啦，帶埋個女同老婆，而家就過咗嚟加拿大，咁有幾回流。回流翻嚟咧？呢啲叫咩二次回流咁？加港兩地啲經驗值都相當足夠啦，而家就體驗緊個衝擊啦，你翻咗嚟加拿大幾耐啊？都4年啦，接近不嗯。經不覺。咁啊，我就係 Phoebe 啦。咁我有個花名係肥比啦，因為係中學時候啲朋友同我改嘅。咁但係善意嘅，唔其實我係啲 都唔知喎，bullying。究竟肥肥係點嚟？即係嗰陣對方唔時係朋友嘛？唔係啊，我一啲都唔肥噶。我係咯，嗰陣時係成日俾人即係啲朋友笑係太瘦嘅，即係中學嗰陣時。但係點解點叫肥比咧？點解咧？就係咁去到中學嘅時候，就有個朋友仔就喺香港，即係嗰陣時未識啦，但係同學咁啦，佢移民咗過嚟就識咗我啦。咁佢就覺得我呢個英文名好得意，佢又未聽過。咁佢就話 Phoebe，你咁似嗰個我咁似個中文字非比尋常嘅菲比，不如我叫你肥比啦咁樣。嗯咁肥比，咁佢叫開，咁有啲朋友又聽到咁叫，咁咪變咗一個肥比咯。但係都唔係話最多人係咁叫，但係喺中學嘅時候，即係我係有啲朋友就係咁叫我呢個花名。但係大學，OK 啊，我啦。同余生係大學同學朋友嚟嘅，所以佢係唔知我中學啲嘢嘅。咁所以就唔知係啦，所以佢就之前就係未聽過肥肥啦。咁而家我就自己 run 緊一個廣東話嘅 playgroup 嘅。咁啊就係同啲小朋友啦，同埋佢哋啲屋企人啊，通常媽媽爸爸咁樣，即係一齊玩啊，一齊俾啲機會啲小朋友同家庭接觸到廣東話咯。當然我自己仲有兩個細佬，咁我都喺度教佢哋中文。哇，真係其實好嘔血嘅一件事，但係我又覺得好值得嘅。咁啊係咯你，anyways，咁呢你個就係好翻嚟溫哥簡單嘅。華啦，我個女而家唔識講中文啊，但係我其實反搞唔而好出奇，掂啊！但係你哋要堅持咯，呢個就係最辛苦嗰樣喂，嘢。我咪你屋企有冇堅持話我咪好堅嗰啲咩 持講中文，佢咪好堅 Chinese 持用英文 only？答我咯。唔我唔應堅持啊，佢，唔應佢。咁佢知你識聽噶嘛？你當我傻嗱，嘅？啱嘅。我用嘅方法咧，就唯有係最基本嘅，就係 bribery，係啦。咩嗰試過啲叫咩？係啦，賄賂或者咩，即係要利誘佢啊。咁啊？佢哋最中意就係希望有時間打機啊、睇電視啊咁啊嘛。咁我咪就係要咁咯。不過今日我反而想，因為始終第一集咁樣咧，我又想傾啲可能大家都會 relate 到多啲嘅一樣嘢。咁啊，其實都關於我哋啲背景啦。咁因為始終我哋都喺即係香港或者亞洲人嘅一個家庭，所謂 Asian parents 或者 Asian household 嘅環境長大。咁我想大家講下咧，即係個人經歷又好，或者你身邊朋友你聽過嘅同事咩都好，一啲我哋啲父母啊、長輩啊，即係最中意同我哋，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講嘅嘢，係啦。咁可以係好傷害性嘅，又或者我知有個 classic 啊，有個 classic 啊，結婚未啊？
即係你明未啊？生得未啊？生仔？喂，呢個唔係小朋友咯喎，呢個你係大個咗。其實呢句都真係好乞人憎，但係呢個傷害性好高啊因為真係傷嘛。害性好高。啲長輩即係你唔係十幾歲啦，你廿幾歲問呢個問題嘅時候，又覺得關你咩事？但係我30幾40歲嘅時候，都係關你咩事嘅？點解要係啊，問咧？我啱啊，啱啊。不過係即係嗰個你同嘢都會比較大個啲啦，大個大個啲啊，都啲，係一個 typical 嘅 Asian。我哋可以慢都係慢由細個講到開始大個。都唔係即你但係我覺得我頭先啱啱想即係咁啊，講個爛 get 就係、即係通常咧都唔會話係啲乜嘢嘅鼓勵性說話，即係通常啲亞洲人父母同自己啲子女講嘅嘢咧，全部都唔係鼓勵性，係通常係點都係帶啲傷害性，即係或者我哋分啲類型啦，譬如我哋嚟個比較型啦。即係我諗，可能你都唔知你有冇試過，但我肯定有。即係我爹哋媽咪實會係講過一啲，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咁我讀書唔係好叻，唔係好差嘅，我係好努力，但係即係讀極都讀得唔好嘅。喺香港嗰陣時，咁仲要即係佢哋覺得好開心，但係我覺得係一個災難，就係我唔知點解糊里糊塗就考咗入去一間女仔嘅名校嘅小學。嗯係啦，我仲記得我考完嗰個試，即係嗰個考試入學試嘅時候咧，我係眼淚啊、鼻涕啊，全部都係喊住咁出嚟嘅。即係我以為係，太辛苦啦。我係覺得係衰咗噶啦，即係總之哦，同埋好大壓力咯，成個過程，所以我覺得好，我諗係壓力，應該係唔得，入咗喎。真係哦，大件事，入真係咗你大入咗鑊啊！喎！我啊真係慘啦。咁所以咧，雖然喺香港短短地咧係讀咗即係好短嘅幾年，但係嗰幾年，Oh 幾有 my 心。God，係啊，即係讀極都仲係排第一二咯，喺個尾數上嚟。咁所以就好慘。咁所以我就聽好多啲比較型嘅説話。咁譬如我諗到啲例子就係即係。哇！點解人哋讀幾個鐘就記得晒，即係第日默書就合格？哇！我同你讀咗成個通宵，即係我真係試過讀到兩三點喎，一個咁嘅6、7歲嘅細路，兩三點凌晨為咗聽日嘅默書，然後仲要默翻嚟，都係肥佬嘅，係咪？即係佢哋話人哋讀一陣就記得，點解我哋同你讀咁耐都唔記得㗎？即係嗰啲，又喂，或者但係你喂，你你真係。你你讀到幾耐啊？即小學嚟講，你講我哋讀完2年班咯，讀完年班，即係係嗰班你會啊，感受到呢個非比尋常嘅壓力。真係非比尋常啊！即係唔係，即係嗰陣時我諗我都唔識嗰啲係咪叫壓力啊？即係我淨係覺得，我仲記得嗰啲英文字其實即係我而家睇翻梗係易啦，即係好似咩 rabbit 啊、frog 啊，即係嗰啲嘅咋。但我真係記唔到咯。咁嗰啲默書又全部英文咁。我唔知點做咯，真係我記唔入腦，大佬，即係真係唔識咯。咁所以我就成日聽到呢啲比較型嘅說話啦，即係點解人哋得你又唔得噶？喂，你睇下人哋啊，你唔使考第一啊，你考中間都好啊，又第尾嘅。即係我第咩仲要係咩係啊，第尾意？仲要係係咯。譬如我頭先個故事，即係真係我記得嘅，溫到兩三點，第日默完書，然後都係肥佬。咁你即係香港讀書咧，你唔合格咧，你要係即係都要俾爸爸媽媽試下一個簽叫名翻個名係啊係啊，acknowledge 佢知道你唔合格。我仲記得咧，我係揸住嗰本叫咩啊手冊啊。係啊！喺個 sofa 度睇電視啦，咁啊跳下跳下跳下咁樣。之後佢哋一放工翻嚟嗰個鐵閘聲咁樣開，我就坐低啦。死啦，等死！係啦，咁然後咁佢已經見到我手揸住本手冊，就話點啊？你今日默書咁我都即係第一句冇講嘢，我係咁樣唔講啦，第一句就雙手奉送嗰本手冊俾佢哋。啊，but 踩 anyways 啦，啦。啊係。你有冇啲即係誒屬於，I guess 比較型嘅嘢？我個人就少啲，因為可能我爸媽真係的確從來對我嘅學業就冇乜太大嘅
關注嘅。即係 you do you 咁樣。係啊，你自己搞掂佢啦咁樣。係係咁但係你好 typical 嘅 case，我身邊啲 friend 就真係多嘅，即係都係嗰啲，喂你頭先講嗰啲啦。咁我諗比較多嘅另一個就係佢嗰啲 friend 可能喂人哋識得彈琴喎，十級鋼琴喎，學啦。喂，彈琴啊，我哋嗰係啊，邊我哋嗰個 generation 其實就冇而家嚟啦。而家鋼琴咧，it's nothing。係冇嗯哼，作為嘅，而家就係嗰啲唔知乜鬼，唔知咩 violin 都唔得噶啦，好似，總之要啲好鬼勁嘅，啲聽完都唔知係識，係交響樂係，嗰啲先見到嗰啲。可能豎琴啊，而家要學啲好難學係嗰啲，嗰啲好鬼難嗰啲，有總要貴嚇，唔係個個買到嘅，係高級嘅係啦。咁感覺所以上，我嗰個年代，其實我阿媽都結果都順住個潮流咯。喂，如果你個個都學啲嘢啦，咁咪我有 typical 啦，咪就係鋼琴啦，tennis。你學過鋼琴㗎原來？三級噶，我考到噶，三級琴底就識咗噶。你咁耐，喂，仲要嗱，你要記住啊，三級係嗱，我記得係有兩個 standard 嘅。香港嗰個 standard 咧就好要考似試嘅，可以高到可以去到10級，咁有一個 standard 就去到8級嘅啫。我係喺係8級入面嗰個 standard 去到3級嘅，咁係係，但係好痛苦嘅，即係當時咪係嗰啲，因為我都要學，嗰邊都係噶嘛。以前我哋阿爸阿媽有個 concept 就係。就算你讀唔成書，你考嗯，到個鋼琴，你有個教師牌，你都唔一定要教師牌，有門演奏都手藝，係啦，有門手藝，你揾到食啊咁樣。咁你話錯，即係錯唔晒嘅。咁我今天都係，有啲鄰居教鋼琴嘅，但係你話佢可唔可以以此為生，我就有啲擔咋。嗯哼嗯哼，咁但係有呢個 expectation 咯。咁總之學啲嘢咯。咁但係不過你咁講，你話我哋阿爸阿媽個年代有呢個要求，我哋而家呢個 generation 仲啲啦。如果你今天喺香港，即係我知你冇翻港好耐啦，咁我嗯有幸喺香港做咗幾年嘅 parent 啫，自己係一啲個 parent，你深係，深都感受到，喂，你唔得喎，你真係要俾嘢佢學嘅喎。佢要 resume 啊嘛，因為佢要履歷啊係啊，嘛，喂，你嗰啲典型嘅一開波一出世冇耐就要諗你個咩 N 班。即係你未必知咩嚟嘅 N 班，因為我諗你成長嘅時候應該係朋高友同我講過，班。總之香港就係咁啊嘛。嗱，呢度加拿大，我諗美國都係啦。咩5歲讀幼稚園啊嘛，係啊係冇錯，係啦，即係呢美國都係啦。香港就係有 K1、2、3啦係，，Kindergarten One、但好 Kindergarten 細個就開始噶 Two、嘛，係啦。3歲係嘛？咁 N 班就係 Kindergarten One 之前嗰個就叫 N 班。喂，大佬你真係點搞？唔係，大家要知道 K1 係3歲開始嘅，係啊係啊，總之唔級咯。所以即係話要小朋友開始讀 N 班，係基咪本上係 要兩歲咯，要2歲 infant 咯。誒嗱，係啦跟住你以，infant 為 and toddler 咁？你以為喂咁我咪 N 班開始啦？咁我都係2歲先開波啫。跟住我話你聽，你就會發現你要入一遲咗啦，間好嘅 N 班咧，首先你要早報名啦。咁跟住咧你就好啦。咁你諗住得啦，我附近屋企有一間搞掂嘅，咁點噶啦咁樣。跟住你就會聽啲其他啲家長講，喂唔係喎，喂你讀 N 班，你要俾佢讀嗰啲叫做 playgroup 啊，嗰啲咁嘅嘢啊，即係等佢接觸多啲小朋友。如果唔係佢2歲 N 班，佢可能要 interview 嘅時候，你入到去，佢唔知自己做啲乜嘢，又唔識同其他小朋友 interact 嘅時候，佢咪搞唔掂啊？唔得㗎，你要帶佢去啲 playgroup 嘅，即係你嗯，要潛移默化。咦，又係喎，睇嚟即係1歲要同佢去啲 playgroup 喎，真係好癲嘅，你香港啫。冇錯冇係錯冇錯。不過香港嘅 playgroup 就唔同我嗰啲 playgroup 啊，真係啊，冇咁大壓力啊。係冇但係佢冇冇講嗰啲，即係啊，阿余生講嗰啲 playgroup 就真係為你嘅將來鋪路而去上嘅 playgroup。唔係，但係即係我想講係，即係以家長嗰個出發點嚟講，嗰個目的唔同咗啊嘛。即係唔同啦。你唔係為咗我，即係一個好單純嘅諗法，我想我小朋友見下其他小朋友，即係 social 啲咁樣。即係初初可能即係起碼我哋依邊北美就會係咁，即係可能帶佢去啲 story time，即係 library 嗰啲 story time 係咪？又或者有啲小朋友嘅 music class，即係可能只不過我話啲 shaker 打下鼓咁樣。即係你係想真係為咗 social，但係你講嗰個形式就係我除咗想佢 social 之外，我想佢係習慣呢個模式，而再去下一級嘅階段。
即係個出發點係哦，係啊，好計算咯。100%同意，係要做啲嘢噶啦，咁所以係咯。但係我諗嗯，香港就多啲，咁不過你講 typical Asian parent 咁，佢香港咪多啲？咁我諗一定就離唔開下一個嘅 category 嘅，啊，就係關於讀書，啲父母最中意講嘅嘢，即係令你可以話係鞭策你讀書又好，我應該覺得唔會係鼓勵嘅，即係但係關於讀書嘅說話，嗱我自己有一個咧，我而家仲係好記得嘅，就係咧，即係我嗰陣時已經係喺溫哥華噶啦，咁所以咧嗰個讀書嘅模式對我嚟講已經係哇舒服啊，好開心，即係係咯，簡直係去咗世外桃源咁樣。絕對係咁啊，咁所以已咁都經即係見到你，我係啦，我自己已經唔係覺得話好大壓力啊，而我啲成績已經係好翻噶啦，即係我都 average 幾好嘅，但係咧我咧就數學咧係慢啲嘅。即係以前讀啲數咧係慢啲嘅，我唔係唔識，但係我要多啲時間，即係我唔係嗰啲心算剔剔剔咁就可以即刻計到嘅。啊，咁我最記得咧就係次次咧，我爹哋咧就好中意喺我哋坐緊車，即係佢揸車，我就喺後面坐緊車，可能食完飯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咧就會失驚無神問我啲數學題。咁啊，我點問啲咩？我嗰陣時99乘9係啊，係咩咁啊？唔係，佢點會話佢無端端就會話嗱，頭先咧我哋食嗰餐飯啊，就幾多幾多錢，咁我就俾咗幾多幾多錢，你話俾我聽，侍應要找翻幾多錢俾你咁。咁幾大啊？你嗰時我真係唔記得喎，90、80、90歲，，OK，即係唔係好細，但我記得咯。咁其 OK，實我唔係做唔到，但係咧係即係有啲你坐緊車喺出面哇！望緊風景，係咪？食完飯咁喺度望緊風景，等緊翻屋企，就突然之間考試喎。咁我咪我而家做咗父母咧，即係做咗 parent，我就明，即係有啲人講過，你究竟係 learning 定係變咗係誒 afraid of learning？咁如果你通常有人突然之間咁樣考你嘅時候，因為你唔係喺一個 learning 嘅情況底下發生咧，你就係變咗驚嘅。即係 you're trying to learn，但係你個 fear 係突喺度啊嘛。咁我而家就知啦，但係我以前唔知，咁所以我就知道我個心跳得好快，死啦死啦！佢要我心算啊，咁我咪慢咯。咁佢又最中意講呢句啦，唉，Phoebe，你咁簡單嘅數都計唔到，你大個咩都唔使做啦，你就咁去超級市場啊，去執頭執尾啊，撳下機收錢算啦咁。即係其實啊，大家我想重申一樣嘢，即係我唔覺得呢啲職業係唔好嘅，即係你可以自力更生去翻工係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只係想 emphasize，以一個咁細嘅小朋友嚟講咧，即係嗰陣時呢句說話係好 hurtful 啊！即係佢好似我會覺得我咩都唔係，突然之間我我淨哋都做係係啦。嗰啲嘢啊，係啦，即係我喂咁我大個咗，即係搵 part time 做賺外快，我都有做過嗰啲係冇問題嘅呢啲工。但係嗰陣時咁細個，佢咁樣一句就扮落嚟，即係我有我可能想做嘅嘢，但係佢一句就扮落嚟，咩都唔使做啦，你喺超級市場或者嗰啲雜物鋪去執貨算啦，收銀啦去，你唔使計啦，即係啲機幫你計晒啦咁。因為我呢句係最記得嘅，所以一講到如果係關於讀書即關係嘅說話咧，呢句係第一樣嘢就 pop 出嚟。因為以前呢個創傷，即係啲人好中意講話 childhood trauma，即係我又唔覺得係咁嚴重，但係的確係有嗰個記到而家，影喺度咯。所以咁我諗大家做父母都知嘅，你實會有機會教你小朋友功課，你真係有啲位係火山爆發，係好想講呢啲嘢，但係盡量忍住咯。你有冇你有我覺得又冇試過，或係者你啲朋友？即係又係啦，因為我可能我爸媽本身對喺你梗係好喺咯，啲讀冇書方面真係it's a good thing，佢冇乜俾啲咩壓力我，係啊，係咯。咁所以亦都冇乜呢啲打擊性説話。
咁但係都冇鼓勵嘅說話啦吓，係好 係好 typical 好 Asian typical 啦。parents，好 typical 係咁但係我覺得你頭先所講嗰個，喂你唔讀書啊，第時啊做啲乜嘢？呢個就好多人都聽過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Asian parents 好遺憾，都必須要承認。at least 我哋阿爸阿媽嗰代喺佢哋眼中，職業係真係分貴賤，係清潔係真係唔得嘅，倒垃圾係喺係真係低下嗰個年代程度嘅。係讀書嘅係人都要做清潔啊，會洗地啊，會去做侍應啊。仲有一句冇卡食噶嘛，咩細時清道讀書啊，夫啊大個做運輸，係揸貨車。但係我想講，即係我諗我哋而家呢啲叫做喺北美登陸過嘅人，你知啊，唔知幾好人工揸你真係揸你話揸貨車喂，幾好揾㗎，工作時日係翻 shift，但係喂，可能即係做短短嘅時間，佢嘅 hourly rate 高到爆啊！呢啲即係咁講，即係係我喺呢度就會深深體會到嗰種，即係你講啱嘅，呢邊就真係職業無分貴賤，即係我相信係呢度啲人，我而家都感受到嘅，就算我翻工好，或者我見到鄰居之間唔同嘅職業咧，係絕對互相尊重，係根本唔會覺得，誒，哇，你做呢個好極冇，大家都嗯嗯都都係好 equal 平等。佢哋個眼中就係唔讀書，第時就係嗰扎工，即係佢係根本畫咗條係天嘅咁啊！唔讀書啊，咁嘅，咁只不過佢選擇講嘅方法就衰啲咯，就係、喂，你唔讀書就係咁噶啦，讀書係。就係咁樣咯，咁樣。咁我諗冇辦法啦，呢、個即係時代代溝嘅問題啦，真係。我但係最諗或者而我諗或者而家可能有好多家庭都會講，或者啲仔女如果即係 screen time 啊、遊戲機嗰啲，咪可能一定會講你日打夜打，你打機可以做咩啊，大個咁樣咯。但係而家衰在而家又有嗰啲咩叫咩啊電競啊，叫咩啊？電競啦，我就係正係咯，正想講係咪電競啊？即係競電競啦，賽個競係啊，啊嘛，係即係 電啊 e-sports 啊，即係嗰，e-sport 啊，係啲電競係啦，係。即係又衰在而家有呢啲喎。喂，其實我哋阿爸阿媽嗰代就話，你淨係識得唉，打機嘅啫，衰仔咁嘅啫。呢啲，係啊，因為係我諗我身邊男仔 friend 比較多，男仔係熱啊，愛打機嘅人都比較多。咁呢個說話我就聽得多啲。咁打機點有前途啫？喂，但係而家個 gaming industry，我唔知好幾年前睇嗰個節目講，其實而家呢個所謂電競 e-sport 係勁過晒所有 basketball、football 加埋晒嘅總和都唔夠 e-sport 嗰個 generate 到嗰個 income 多嘅，即係嗰個 industry 啦，即係當然啊，喂，但係余生，你又覺唔覺其實即係好似好多人會想做 YouTuber，好似 Mr. Beast 咁樣，全世界有 earning 第一，但係你可能有十幾萬裏面先有一個人可以咁成功嘅啫喎。冇錯冇即係你錯，電競都一樣噶，你可能即係有時 IG 可能 pop 呢個，哇，佢贏咗幾多個獎金，或者你可能都係你幾廿萬裏面嗰一個同意人嘅啫喎。同意。即係所以可能 in a way 你都係要讀書。哦，啱啱，我同意。即係儘管我覺得我哋阿爸媽嗰代個諗法有啲但係多咗呢一有啲 個職業。twisted，但我絕對同意。即係基本嘅學業 knowledge 係真係最需要嘅。喂，仲有個嗰咩？啲長輩嘅權威型，即係類似好老土一句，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啦嗰啲。即係我爹哋媽咪就冇同我講呢啲，但係可能喺電視大家都聽過呢句說話。嗯，我諗我可以覺得最 relate 嘅就係嗰啲話，我為你好嘅啫，你而家聽我講，你要咁做。嗱，我為你好嘅啫，你又知道將來我咁樣叫你做，或者即係咁樣幫你決定，我係為你好嘅啫。呢句我覺得，我諗大家都應該一定有聽過，有嘅有啦，即係英文係叫 It's for your own good 噶，This is all for you。彷彿好似講到係為咗你咁啊，但係其實目的都想你跟我做。係，因為我哋年代，即係唔係，sorry，我哋父母年代嗰一種 parenting 其實係權威型嘅，即係佢哋總之係有我講就應該係冇你講嘅。係同埋我話啱，你都唔可以話錯，即係就算佢哋錯都好，係啦，即係冇錯，佢哋嗰陣時嘅 parenting 係咁，所以我諗好多呢啲咯，類似又話喂，大人講緊嘢啊，你細路仔識咩啊嗰啲，即係完全係唔會當你係一個人
獨立個體有思想嘅一個人嚟看待。我諗普遍上一個 gen 都會係覺得即係有佢講冇你講噶啦，即係佢學你話齋啦，總之你唔需要有你嘅個人意志嘅，其實某程度上係咪先？冇思想嘅你呢個人，你係我控制你。但係佢跟住，但係你回想下我哋阿爸阿媽嗰個 gen 就好得意嘅，細細個就唔需要你個人思想啊嘛，一路都唔需要嘛。但去到你咧出嚟做嘢咧，跟住話，你都唔識諗就話你冇嘅，你真係咪先？喂，跟住我心諗，喂，你又由細到大唔使我諗，你突然間又要我諗，仲要諗到好叻，係係咁啊有係，啲難，有啲難跳嘅喎，呢件事真係。不過你話我都覺得唔係。不過你都講得幾好，因為而家慢慢其實 transition 咧，佢哋有時講嘅嘢啲連跟住我哋自己慢慢長大咧，即係佢哋講嘅嘢又會係 what？即係我哋有時會覺得你細個，即係我細個嘅時候，你唔係咁講，即係你而家又咁樣叫我嘅咁。但係我覺得好 sad 嘅就係我哋成日都會睇到我哋上一個 gen 點樣我哋唔同意嘅地方咧，或者係即係唔一定係佢哋錯，即係佢哋 class 觀啊，佢哋嘅 唔同啊嘛，我 education。哋真係呀。但我覺得我哋兩個都有下一代啦。其實呢件事係一樣係會咁發生，呢個係唔會變嘅。嗱，即係儘管我會成日覺得，喂，我有我而家呢一代我自己呢一代嘅諗法，我嗯而家係希望我小朋友有 critical thinking，即係佢有自己嘅諗法，我亦都希望佢做佢自己想做嘅，即係我朝呢個方向去做一個 parent。但我相信到最後咧，佢大咗之後咧，佢就即係我唔知佢第時實我啲咩啦，即係一突然間係唔知嚟嘅到時，係。因為佢嘅諗法我可能又係南轅北轍嘅啦，到最後。唔係，我哋都係盡量真做緊我係哋嘅最好，即係其實我哋父母一樣，即係喺佢哋呢教我哋嘅時候，佢哋都係做緊佢都係最好。哋嘅最好。但係只不過始終學你話齋啦，即係資訊多咗啦，我哋同埋始終學識會比上一代 in general，我哋學識會高啲多啲。咁你識睇多方面啲嘅 POV 係咪？即係唔同嘅觀點，咁冇咁自己咁嗰一套樣咁係啊。即係我好同意咧，即係我喺 internet 見過有個人講話，我哋呢個年代，即係我哋而家嘅年紀嘅父母，millennial 嘅父母咧，係同一時間喺度 parenting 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係 reparenting 緊，因為即係個意思係我哋就係你講嗰句啦，我哋好記得我哋唔同意我哋父母嘅嘢，或者唔想做翻我哋父母做過嘅嘢，咁我哋就要好似重新教導我哋自己係啊係啊係啊，點樣再去 parenting，但係我哋 parenting 又係其實我哋唔識噶嘛，即係冇學過，你都係一路做一路學咁樣，即係喺度不停呢兩個齒輪喺度做。但係以前即係我諗佢個對比就係上一代，只不過係跟佢自己一個齒輪，我係點教就點教，即係但係而家我哋就會嘗試就好似好人咗咁咯，即係想俾翻多啲空間，大家都進步，我又唔想俾咁多創傷你咁樣。咁但係我都覺得我最同意一樣嘢咧，就係我諗我頭先講過我哋咁多嘅類型咧，有樣嘢都有 keep 住嘅，就係都係有嗰個權威喺度嘅，即係 soft 咗嘅，但係你都係盡量想喺度同佢講，我教緊你一種識選擇好 choices 嘅一種能力，即係學你話齋 critical thinking、problem solving，但係你都要識 make good choices。係啊，咁呢個我覺得 in a way 係需要嘅，因為你都有啲權威，你先可以話，其實 in a way 我係講緊，我係為你好咋嗱，你最好咁揀。但係因為我哋記得呢啲說話係唔講得，咁就要長篇大論，好似好有 empathy 咁樣啦。嗱，我同你分析下先即係我即係 哋大學學嗰樣嘢啊嘛。manipulation 係咪？係咪？係啊，即係講一大輪嘢，同佢分析咯。其實真嘅，真係真心係分析嘅。但係你都係
leading question 咁樣，係希望喂嗱，你最好係呢一個選擇咁啊。我100%唔否認啊，我絕對係希望係 control 佢。係，喂，因為有啲嘢真係你俾佢哋揀嘅話，真係你死得啦。即係好似你叫佢去讀一本書定係睇電視，你永遠佢哋梗係揀一舒服定係嗰樣㗎，揀嗰啲㗎，係啊。係咪先？你叫佢玩定瞓覺，佢一定係玩。咁所以即係一啲嘅 guidance 係應該嘅，不過我就唔會再講呢唔會用嗰個啲嘢㗎啦。方法啦，唔係，我覺得普遍都係噶啦，即係你自己細個感受過唔開心、唔中意嘅方法，你咪唔會用咯。你自己細個得唔到嘅某一種玩意，或者得唔到嘅某種法，你咪希望佢擁有咯。咁你作為 parent 係就係咁噶啦。係，但係不過 ultimately 咪個 mindset 都係一樣咯，就係我為你好咋，其實不過我係一樣。講唔講出口啊？我為你好，我係嘛？為你好。最好你自己感受到而去做。即係 gentle parenting 講嗰啲咪 acknowledge 係咪？啊，你 acknowledge，即係你 end up 你 gentle 唔 gentle 另一回事，但係你最緊要第一個 step 就係 acknowledge，咁之後你先再去做你想做嘅嘢啦。你支持佢又好，manipulate 佢又好，不過係啊，我有好多說話，我個腦有時都會想講，但係學識點樣唔講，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學問。但係我知道我有樣嘢做得最唔同，即係 compare to 我爹哋媽咪嗰陣時點樣湊我咧，就係我而家如果錯咗，我真係會講 sorry 咯，認自己做錯咗咯。哦，係上一代係呢係樣嘢，少啲嘅，少我諗你大少少係。家自己諗下，你屋企人。當你細個或者你覺得佢哋做錯咗一啲嘢，佢哋有冇話認錯？即係 again 唔係話大家對與錯嘅事，但係年代唔同。咁唔同啊！我有咯，係咯，我而家都會，我覺同埋得呢個 gen 係好多時都會 treat it equal，即係你做得嘅係嘢，佢就可以做；你做錯，佢做錯 say sorry 嘅時候，你做錯都要 say sorry。係即係呢件事要平等。係有翻少少都要有啲威嚴嘅，但係都要講 sorry 咯。有時如果真係錯咗嘅話，即係點啊？sorry 咯。黐線啦！我有時個仔咁樣同我講噶，sorry，I'm sorry，即係咁唔得啦，喂，即係唔係我有冇試過咁樣嘅態度？有，但係我要即係 recorrect 翻啊，佢頭先咁樣講得唔好，我應該要 genuine 啲、真心啲嘅。頭先佢就咁樣講，同埋講得好多嗰啲 I love you 啊，為你好自豪啊，即係嗰啲咯。你細個，我唔知啊，我細個冇明啦，聽邊過明？咯。我諗大家都知噶啦，即係上網睇嗰啲 reels 都好多笑話，啲 humor 都係講呢啲，真係冇咯。誒、但係行動式咯，行動式咯，俾嘢你食啊，買嘢俾你啊，叫啊，你着多件獎勵啊，衫啊，嗰嗯，啲咯。獎勵啊。但係係啊，而家就講多啲咯。但係我爹哋媽咪又會同我啲細路講 I love you 嘅喎。因為佢哋都感受到個變化咯。係咯，有冇搞錯啊？咁佢當日係活喺佢嘅時代啊嘛，而家佢哋啲退晒休係，嘅，咁咪感受到，喂，呢個 gen 係唔同喎，咁不過係太調甜啦。翻轉，即係我哋啲細路又因為感受嘅嘢唔同，咁佢哋會同公公婆婆啊、嫲嫲嗰啲講 I love you，咁所以即係雙向，好似覺得啊，我都要答翻，因為但係我細個我都冇同佢哋講 I love you，唔興我，一樣啫。咁如果我係唔講，可能佢又覺得我唔，不過係都冇咯，啊。呢個即係呢個我諗唔會變嘅，不變的咩太不變的。大嘅 generation 嘅。喂，嚟多個最後嘅一個 topic，呢個簡單啲啦，就係關於啲生活嘅管教型啊，即係咩都 control 住，即係譬如你誒食得乾淨啲啦，成台都係啊，又或者地下好污糟啊，呢啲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喎，我覺得係正常嘅治理嘅說話嚟嘅啫。呢個我又唔覺得係有好多 generation 嘅分別喺入面。
即係你話點樣食飯啊成啊咁，我覺得就算我阿媽點樣同我講，我而家都會咁樣同翻佢講，係我又覺得我啲係啦，人繼續喎。係啦。即係例如咩，你唔好食晒，唔好食剩啲嘢，唔好嘥嘢。我而家都咁話佢噶，即係我個女係咪先？即但係你呢句說即係唔好話，浪費啊嘛。你呢句說話令我諗起以前啲人講話咩你唔食晒啲飯，會咩娶三世界個啲小朋友冇嘢咩食啊嘛。咩唔係啊？哦，對唔住，非洲嗰啲小朋友嘛，以前最興就講呢句，你睇下唔食嘢就好似一非洲啲你咪小朋友。政治不正確啦，係第係咯，三世即係嗰陣時唔界啱咯，啲廣告又成日出錯晒啲啦。捐款，但係唔係另一句係咩啊？你食唔乾淨啲飯一粒粒咩？娶個咩豆皮老婆豆皮啊，或者豆皮咩妹咁上下係嘛？定豆皮老公咩嗰啲咯？啊，呢句我講唔出啦，呢句我而家唯有就係話你唔好嘥食物咯。呢粒粒艱辛苦都仲有講嘅，即係每粒米都真係仲係農夫好你努力你咁樣耕種。你頭先講嗰啲咧，就有啲反而就係以前嗰啲人仔係好中意用一個恐嚇嘅形啊式，即，fear 係例如，喂，你你未做好功課啊，或者你遲到啊，差人叔叔會拉你噶。跟住，哇！你唔食剩啲嘢，第時你老婆啊一粒餐都粒粒粒噶，咁啊即有種 threat 你嗰種狀態咯。以前嗰啲時候，但係個目的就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嗰句啦，都係我為你好啫嘛。恐嚇型咯，而家我啲冇嘅，而家恐嚇都唔 work 啦。一陣佢講咗俾學校聽啊，弊家伙。冇錯，但係冇，但係我覺得一樣係會照，即係唔係話照恐嚇，即係一樣都係會照唔係講呢啲另一種 consequence，我而家冇錯好中意做，好中意講係 cause and consequence 噶嘛啊，，cause and effect 咁樣，咁係咯。我起碼我嚟講最有用就係screen time 咯，因為佢哋唔係好多機會有 screen，所以暫時呢樣嘢都係我最大嘅一個要守住嘅。嗰啲叫咩？係啊，籌碼係啊，啊！但係你講 screen time，我覺得係我哋呢個 gen 要面對嘅最大嘅危機咯。我覺得，即係上一個 gen，你最似咪就係打機啫嘛。其實嗰個年代睇電視，我 at least 無限嘅我喎。我以前睇電視，係你可以任睇，但係個卡通片淨係4點半，咁3點幾播到5點幾啫嘛。跟住你繼續睇啊，個無線翡翠新聞台你睇唔睇啊？即係你小朋友你唔會有興趣嘅。你唔會好有興趣喂，咯，但係個八電視係分鐘。永遠開住嘅喎，我細個咁我就唔係，即係唔一定呢個家庭有啲唔同。係因為我意思係係，即係當日就算佢唔 control 個小朋友唔會 addicted to 嗰係樣，因為一個節目唔吸引。唔吸引啊嘛，你點 addicted to 啫？咁我就打機，你打得幾耐？同埋以前唔係話你想打機就打機，通常屋企得一個電視，又係用翻嗰部咁冇嘅嘅 CRT 啊，係嘛？即啱係啱暴露年啱，齡，係啦，你插得個人哋屋企睇緊電視，你想打機係冇可冇能，錯。個個都 share。但係而家嘅 screen time 太邪惡啦，真係實在。佢哋係真係可以睇好耐，都一路有嘢睇啊嘛，即係。係所以我覺得個 risk 係唔同嘅咯，所以難免我哋嘅 control 亦都要相對比以前睇過，就算同樣都呢啲叫 entertainment 嘅嘢，你冇辦法唔睇過，因為太大 risk。係呢個我哋可以揾日再探討下。係，今日我哋時間差唔多，喂，不過但係咧，大家可以喺我哋嘅 YouTube 嗰度留言下，你小朋友嘅時候或者你朋友有冇聽過一啲又係啲咁嘅說話咧？佢哋啲爹哋媽咪或者長輩，即係分享下，睇下大家有冇得 relate 下，身同感受一下，或者帶翻大家去以前嘅 childhood trauma，然後啊，you are not 講 alone。講翻你啲 trauma 出嚟。講翻係啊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好啦，多謝你，余生。我好啦，哋又傾咗我哋第一集啦，咁我哋下次啊睇下我哋搵咩傾下啦。好啦，就咁話啦，好啦，再見，拜拜拜。拜。